最近當我去做我 app 香港上巴士嘅時候咧，咁我需要將一啲巴士嘅路線 GPS 路線去擺入我 app 入邊，而呢啲路線嘅原始檔咧係一個1.7 G 咁大嘅檔案嚟嘅。俾你估下，我能夠將呢個檔案縮到幾細呢？ A 732 MB，B 73.2 MB，C 7.32 MB，D 732 KB。咁我哋開始去處理呢個檔案啦。首先我哋入到去會見到呢個檔案入邊有啲香港1980嘅坐標啦。咁我哋需要轉翻去一啲通用嘅 GPS 坐標。咁同時間咧，我會將佢減少一啲檔案嘅格式嘅。咁得出嚟嘅結果咧，就係我哋慳咗262 MB。咁而家我哋入到呢個檔入邊咧，我哋見到咧嗰啲坐標已經轉換咗啦，而且咧減少咗好多換行啊同埋空白嘅 character。咁但係我哋見到咧有好多小數位嘅呢啲坐標。咁我哋都唔需要咁高嘅精度啦。咁我查咗 Wikipedia 啦，其實我哋需要5個小數位咧就已經足夠去代表一個移動嘅交通工具嘅。咁而家我哋去第二 round 啦，我哋就做呢個 rounding。咁而得出嚟嘅結果咧，就係我哋慳咗657 MB，將呢個 file 再縮細到接近800 MB。下一步咧，我哋會去簡化呢啲 GPS 路線。咁其實呢啲 GPS 路線咧，不過係一連串嘅 GPS 坐標嚟嘅啫。如果我哋咧1秒鐘取樣一個 GPS 坐標，而香港最長嘅巴士路線車程係2個鐘，咁最長嘅巴士路線最多都應該得7200個坐標嘅啫。但係喺呢個檔入邊咧，最長嘅 GPS 路線咧有286000個坐標，咁其實咧足夠記錄一個80個鐘頭車程嘅巴士路線嘅。另外，超過1/3嘅路線咧都有超過10000個坐標，咁所以其實呢個檔案入邊有好多多餘嘅數據。咁我咧會用 Raman-Dugas-Pilpler 演算法去簡化呢啲 GPS 路線嘅。有興趣咧可以喺下邊嘅鏈接去睇多啲。咁我亦都揾到有人咧已經用 Kotlin 咧寫咗呢個演算法噶啦。咁我只需要咧 run 呢個演算法就可以睇到幾有效啦。呢個演算法，而結果咧就係將呢個檔案咧降咗94%，去到得翻50.4 MB。咁而家咧呢個檔案仲有一啲巴士路線咧係已經係唔存在嘅。咁我哋會將嗰啲路線咧係移除。咁結果咧就係我哋再將呢個檔案降咗6.9 MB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去壓縮呢個檔案啦。咁我哋用呢個 XC 嘅 format 去壓縮呢個檔案。咁最後得出嚟嘅結果咧係732 KB。所以正確答案係 D。恭喜晒你，如果你答啱咗。咁732 KB 係一個咩概念呢？呢一張咧係我上年用電話影嘅相，佢嘅大細咧係3.3 MB，係我哋嘅檔案4倍有多。最後咧，我哋將呢個檔案降咗99.96% 嘅大細，所以咧呢啲 data 咧就可以 fit 落我個 app 入邊啦。我放咗我個 app 嘅連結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